嗱，呢家菜咧最適合家庭食嘅，鹹香溶肉梅炒茄醬。希姐今日整咩餸啊？今日做嘅咧小骨婦家包，最適合家庭去食嘅。婦家咧係做乜龍頭講雷公錯嘅，嗱係個人線嘅，咪翻嚟其實聽係骨幹差啲啷嘅。點解要用呢啲苦瓜嘅？苦瓜唔係好長嘅咩？嗱啲婦家咧其實個好口感嘅，都蠻富啦，有個好食嘅。隔後龍啲婦家咧即係切得幾膠膠嘅。嗱，手骨咧係使用潤海角啲手骨，包出嚟鹹香好食嘅。嗱，菜品上放落嘅，而家開出嚟即係加一冬嘅，即係斬開嘅。嗱，更加啲婦家咧係焯水嘅。點解要焯水嘅？直接煲咪得咯。唔係自己中開婦家啊，陳到一濃郁啦，可以全家係焯滾青，結果放少少。今日咧係中間包就包，嗱而上嘅後書咧，其實個解幾間後書嚟，係放緊後書就係香港啦，其實香香啦其實。嗱香港咧，香其黃辣豆咧，其實加啲肉落嚟，嗱再啲加啲薑芹落嚟包下嘅。有啲嘅話好食，硬嘅燒咗就嗰個腥啊香啊，做出嚟可以透出唔同嘅喎。唔會有嗰種好腥嘅味呵。真香啲薑芹即可以加落啲婦家啦。婦家攞黃條咧真係好夾嘅，硬包出嚟黃條靚都香。嗱再加我剁好啲手骨，大家咧都可以加啲水落嚟啦。灌落之後咧，唔使鉗蓋，包佢30分鐘就出嚟㗎。嗱啲家鹹骨婦家包已經包好啦，嗱硬包出嚟咧，鹹到唔舒服嘅，已經靠膠妹嘅，有啲糖結汁啊包出嚟。婦家用羊肉爛接水嘅一個流法，用肉色用菜色。嗱硬包出嚟嘅手骨婦家包咧，包出嚟就用菜用肉用湯哦，鹹香用肉梅，大家中意就點讚支持一條。